大家好，歡迎收聽今集嘅 Healing Chat Podcast 啦。咁今日呢個 topic 咧，我相信好多學生都一定經歷過嘅，就係凌晨嘅時候壓力爆煲。咁今日我哋好開心請到嘉賓 Charlotte 啦。咁其實佢係 Maryknoll 嘅畢業生啦，咁嚟緊都會去 Sydney University 度讀心理學嘅。咁唔單止係咁啦，Charlotte 仲係 Spirit of Hong Kong Awards 嘅27強裏面，同埋 SCMP Student of the Year 嘅20位得獎者之一。佢創辦咗 Be Positive Hong Kong 啦，咁係一個由學生主導嘅 mental health platform 啦。咁今日我就會同佢傾下凌晨嘅壓力啦、學業焦慮啦、壓力處理嘅方法啦，同埋我哋點樣唔好俾成績或者 GPA 去定義自己嘅價值。咁我哋首先請 Charlotte，不如你簡單介紹下自己啊。可以啊，我係 Charlotte，我係 Be Positive HK 嘅 founder 同埋 co-director。好慶幸今日請到你上嚟呢個 podcast 啦。咁我哋而家不如就入正題啦。咁 for example 啦，凌晨2點你6個鐘之後就要去考試啦，但係你覺得自己溫得唔夠，成個人好繃緊，個腦不停咁轉，明明其實應該要瞓覺嘅，但係你就攤咗喺個床度，成個人硬晒，完全瞓唔到。咁唔知 Charlotte 你有冇試過咁樣咧？咁其實一定有嘅。我記得我以前考試嘅時候咧，例如好似我記得有一次就係考science 啦，咁前一晚我嘅係緊張到瞓唔到覺，因為我本身 science 唔係一個好好嘅人，即係喺呢一個方面裏邊冇乜呢個天分，所以我咧就好緊張，都好緊張會唔合格咁樣，跟住就緊張到瞓唔到覺咁樣，跟住然之後腦裏邊就會有一把聲音就同你講啦，你唔得噶啦，你溫咗咁多嘢，你都係唔得噶啦，你一定係 failure，你一定係會唔實施呢個嘢咯。跟住然之後就會不斷有呢個 voice 喺度圍繞住你，喺度轉嚟轉去，轉嚟轉去咁樣咯。我覺得應該好多人都試過咁樣。其實呢啲都係我自己考試前嗰陣都會 experience 嘅狀態啦。好多時就算我哋溫咗好耐好多次，都可能覺得自己唔夠 it's not enough，咁就俾咗自己好多壓力啦。咁其實我睇到一個調查顯示咧，其實喺香港裏面咧，有42.6% 嘅學生其實壓力指數係去到7至10分嘅水平。咁其實學生最擔憂嘅3件事咧，同學業都息息相關嘅。例如，第一係成績退步啦，第二係學習動力比較低啦，或者功課測驗考試太多。咁其實我哋學生每日得24個鐘，又要逼成績啊，又要兼顧唔同嘅課外活動啊，咁壓力其實都一定唔細。咁 Charlotte，我知其實你除咗讀書之外啦，你又 participate 咗好多唔同 ECA，咁你自己有冇呢啲嘅感受咧？其實有時候都會有噶，例如我 Form 5嘅時候，啱啱我 start up 咗 Be Positive Hong Kong 啦，咁同時間我又要應付我讀書嘅壓力啦，因為就嚟考公開試啦，咁其實中間都會有好多碰撞，甚至因為 time management 唔好，搞到common test 嘅時候兩科唔合格咁樣咯。但係呢個我覺得係一個攝取一個經驗去點樣去做好啲呢個 time management 啊，去點樣去 improve 自己啊。同埋亦都可以學習點樣唔好咁大壓力咁樣去平衡兩樣嘢咁樣咯，我覺得就係咁。咁我哋講到學業方面啦，咁你覺得學業上嘅焦慮喺我哋身體上面同埋心理上面係咩感覺咧？你可唔可以可能分享下你自己一個經歷啦，或者我自己都可以分享下。生理上邊嘅感覺就係你會成身好繃緊啦，好硬啦，即係好似好 tighten 咁樣，即係喐唔到咁樣啦。但係你個心理方面就係有個 voice 會咁同你講啊，你唔得噶啦，你一定唔得噶啦咁樣啦，所以就會不斷有呢兩個嘢就不斷喺你個腦入邊循環咁樣啦。跟住兩樣嘢加埋一齊咧，簡直就係災難啦！你又緊又喐唔到喎，跟住然之後你個腦又裏邊又係咁彈呢啲聲喎。咁你撈埋一齊嘅時候，你就可以 imagine 就係、如果一個冇 anxiety 嘅人去 experience 呢樣嘢，就係你可以諗，就係你戴住個 headphone，裏邊就係咁播住啲雜音啦，就係咁播住話一啲係咁 criticize 你嘅聲音，再加上揾啲繩去綁住你隻腳啊手啊咁樣。都好 resonate 到啊！咁我自己都係 mentally 上面就好似
個腦好似俾好多負面諗法 trap 住咗，就都係不停咁樣同我講唔夠好，我可能會零分，我會唔夠時間完成份卷。其實全部呢啲都好非黑即白嘅諗法。Physically 都係啦，讀個肚就會抽住啦，咁真係好大壓力啦，又瞓唔到啦。咁但係你瞓唔到，你都知道其實對於個 performance level 都係會有所影響啦。咁其實係咯，我覺得好多學生或者係香港學生，甚至可能係出面嘅學生，其實都可能會 experience 到呢啲症狀咯。咁你覺得你嘅學業壓力咧，其實有幾多係真正嚟自於功課量或者係測驗考試，又有幾多係嚟自於人哋點樣睇你，例如係你父母、你朋友、你老師或者係社交媒體？主要都係嚟自人哋點樣睇我咯，因嗯為我覺得主要就係個功課量或者個工作量啦，其實冇我哋想象中咁大。有時候我哋焦慮嘅嘢嗯未必係我哋所諗嘅咁多咁深咯，係反而就係自己對自己嗰種期望啦，就人哋對你嘅期望擺喺你身上啦，就好嗯似我可以 share 我自己 experience 咯，就係我係插班入 MCS 嘅。咁之前我喺以前間中學嘅時候，成績不嬲都係好前咁樣啦。我一插在 MCS 嘅時候，我 Form 3我係真係跟唔上咯。所以跟然之後我就會不斷 criticize 自己，點解跟唔上？點嗯解唔夠努力咁樣？係咪我唔夠努力咧？咁樣。但係後尾我揾到一個啱自己嘅讀書方法，我最後尾 Form 5都有攞 class award，即係全班頭3名咁樣。即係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個係只要你唔否定你自己啦，你俾信心自己，雖然係好難啦。同埋你 distinguish 咗呢個 thinking tracks 嗰啲嘢，例如你知道係有你啱所講嘅非黑即白啊，或者一啲一定係或者一定唔係嘅 mindset，其實係一個好錯誤嘅諗法咯。所以我哋嗯。distinguish 到嘅話，咁我哋就係 OK。其實我覺得好多時都係一啲 cognitive distortion，咁我覺得自己都要好 aware 到呢一啲嘅諗法，而知道其實可能我哋係災難化緊嗰個 situation 咯。咁 for 我啦，我都係覺得其實好多時都係其他人嘅 expectations 俾到自己好大嘅壓力啦。即係可能其實老師或者父母其實佢都係想我哋叻啲好啲，但係其實可能反而令到我哋嘅 learning 或者係 academic journey 裏面，其實係會更加辛苦、更加困難。咁其實我都知有研究啦，如果我哋長期喺一個好高壓力嘅環境裏面咧，其實我哋嘅身體嘅 cortisol level 啦，即係中文係皮質醇水平，其實係會上升嘅。咁 cortisol 就係我哋身體嘅壓力荷爾蒙啦。咁如果我哋長期喺一個好高嘅 cortisol level 裏面咧，其實對於我哋嘅認知功能咧，其實係會有所影響嘅。所以雖然壓力其實係可以 motivate 到我哋朝住我哋自己嘅目標去努力，提升到我哋嘅表現水平，但係其實壓力太大嘅時候咧，實際上反而會阻礙到我哋嘅表現嘅。咁呢樣嘢都喺心理學有個叫 Yerkes-Dawson Law 啦。咁所以太大壓力咧，其實係會令到我哋嘅 performance level 咧係會降低嘅。所以其實我哋大家啦都唔需要逼得自己緊。其實你啱先都有講到啦，你喺 Maryknoll 讀書啦。咁其實你覺唔覺得就算冇人講出聲，你都會俾自己一啲近乎透唔過氣嘅 expectations？其實一定會有嘅，因為我覺得我係一個 perfectionist，跟住然之後有時候就算唔係即係冇人去特登同我 compare 啦，但我都會下意識咁樣將呢個 expectations 擺落自己度，然後再同佢 compare 其他人去 compare 啦。即係我覺得一個 stress level 係會直接去影響你嘅 performance，同埋會影響你嘅motivation 去溫書咯。因為例如你覺得你自己已經 failure 啦，你即係炒啊溫啊。咁樣嘅時候，咁你就更加唔會真係去溫。你唔去溫嘅時候，咁你更加冇，即係唔會有好成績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vicious cycle。即係聽到你咁講，我都好明白咯。因為真係有時候就不斷喺度同其他人比較，或者俾一啲好過高嘅要求自己。即係其實有時候，我覺得有時候自己都係俾咗自己最大壓力嗰個人。覺得其實就算我哋 feel 到呢啲嘢嘅時候，雖然可能會好大壓力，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好 normal 嘅嘢。而我覺得我哋要 normalize 呢啲 feeling。我哋講咗好多學業嘅壓力啦，咁
不如我哋又傾下我哋自己應對壓力嘅方法。咁可能當你凌晨嘅時候就嚟爆嗰種感覺啦，你第一件事會做啲咩咧？唔即係坊間上面可能有好多唔同嘅誒 exercise 我哋可以做啊，咧 breathing 啊、meditation 啊，但係呢啲係可能比較 theoretical 上面嘅嘢。咁你自己真真正正幫到你嘅嘢又係咩咧？自己咧會點咧？我即係首先咧，我就會可能攞本，你有冇聽過情緒日記啊？即係咧，可嗯能我會喺個日記嗰度寫低自己嘅情緒感受啊，跟住然之後不斷寫不斷寫，寫到夠3頁為止我就停低咁樣。嗯哼咁咧，我唔可以多過3頁，你3頁係要好 free 咁樣去寫，跟住就停低，跟住然之後你就去諗，你去 remind 自己，我有啲咁嘅諗法咁樣。然之後咧，我會有第二個方法嘅，就係我知道有個嘢叫做嗰個mood tracker 啦，就係你嗯寫低一啲你嘅 thoughts 啦，跟住然之後你再去rate 佢係 realistic 定唔 realistic 啦，用一個 objective 嘅角度嚟去睇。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 scientific 嘅嘢啦。咁我唔係一個 science person 啦，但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有用啊。而我覺得呢個就係 the reason why science exists 啦。因為有時候我覺得如果你想去係咯，去諗清楚呢啲嘢，其實就真係要啦。咁當然啦，有時候我真係會太崩潰啦，咁呢啲方法都係唔識用嘅。咁呢個時候我就會直接打俾我最信任嗰啲人啦，咁我就會同佢哋傾偈啊，我就會可能同佢哋講點算啊，咁樣即係可能即係一啲好 normal 嘅嘢咯，即係我唔會話一定要用啲好 psychological 嘅方法啊，聽落好勁好 pro 啊，咩日日要做運動60分鐘嗰啲咁樣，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唔太大作用咯。但係可能對其他人嚟講係有用嘅，咁但係我只不過我就會覺得一個人喺一個冇 motivation、冇一個清醒嘅狀態底下，佢根本就唔會去咁理性去諗咁多嘢咯。所以我覺得你要有自己有個空間去唔理性一下，就係你寫低晒，不斷狂寫，寫完之後啦，當你冷靜之後，你先再去理性去分析翻，或者聽完你嘅朋友去同你分析完之後，即係點好咧？即係你掃完股之後，你聽完你個朋友去分析之後，你先再去理性去諗翻咯。但係你要容許你自己係有一個位係可以俾自己去放你嘅情緒出嚟，去抑，即係唔好咁抑壓自己咯。係，我都好同意你講法，就係面對壓力嘅方法真係好多，所以好多時候都係真係因人而異嘅。我覺得其實每個人都應該有自己嘅 toolkit，即係去係當可能有焦慮或者唔開心嘅情緒嘅時候，我哋會做啲咩咧？咁其實係呢個係每人應該會有自己一套嘅，我覺得係冇對與錯嘅，即係有時候可能坊間有都會話 breathing 啊。其實 scientifically 一定係有佢嘅用處，但係當我哋情緒可能已經去到一個位啦，已經真係靜落嚟都好難嘅時候咧，可能就會有自己唔同嘅方法去處理啦。咁對於我嚟講咧，通常我就好中意聽歌嘅，因為聽歌嘅時候，你就會去專注喺個音樂裏面啦。咁你就即係可能有啲思想冇咁好嘅時候。你可能因為個音樂而你可以慢慢咁樣去靜落嚟咯，因為我覺得靜落嚟係需要時間嘅，即係唔係話你即刻呼吸幾下，deep breath 幾下就可以靜落嚟咯。所以我都覺得呢樣嘢真係好 depends on 每個人自己嘅 preference，而我覺得絕對係冇一個 set 死咗一定要做啲咩，或者一定唔好做啲咩。咁我覺得如果我哋而家有個聽眾啦，佢凌晨2點或者凌晨嘅時候，佢覺得自己好失敗啦，係一個 failure 嘅時候，你又會有一句你會想同佢講啲咩咧？我覺得呢句雖然好老土啦，但係亦都係我成立 BPHK 嘅宗旨啦，就係我想講 You're not alone，真心你唔係自己一個人，即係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好多好多人，即係好似你咁樣嘅，有咁樣嘅處境，所以其實明白同埋理解你嘅人比你想像中更多，你唔需要覺得你自己係全世界唯一最失敗嘅人，或者覺得全世界冇一個人理解到你，就算喺呢個情況底下。其實點都一定會有一兩個人會明白或者理解你咯，呢個就係我想成立 BPHK 嘅初衷。我都覺得係啊，即係其實我哋每日都會有情緒呢樣嘢，即係就算係焦慮、唔開心、嬲，呢啲係好
人之常情嘅嘢，而呢啲情緒係每一個人都會有嘅 feeling，即係就算我哋一個 period 裏面可能好 depressed 或者好 anxious 嘅時候，呢樣嘢即係我自己 for healing chat 咁樣，我就係想 normalize 呢一啲 feelings，即係就算你可能真係確診咗mental health issues，其實好多人都可能真係一齊咁樣去經歷緊呢樣嘢，而我哋社會上面都唔應該去俾呢啲人一啲標籤，話佢哋係差，或者話佢哋係社會嘅 burden。我覺得呢啲都唔應該有，而我覺得大家應該都互相 support 住大家嘅朋友、親人係咯。所以呢樣嘢我都覺得即係 You're not alone 係好 resonate 到我咯。咁我哋傾咗都大概好耐啦。咁我再次多謝你今日好坦白咁同我哋分享你嘅故事啦，我好慶幸我可以請到你上嚟我呢個 podcast 啦。咁你自己啦，或者喺 Be Positive Hong Kong 啦，嚟緊其實會有啲咩目標或者活動咧？咁我當初成立 Be Positive Hong Kong 嘅原因有另外一個嘅，就係我想 嗯哼，reduce 個 stigma 啦。咁我喺嗯發現研究呢一方面嘅時候，我就發覺咧，就身邊咧有好多人成日會話，你招咩女啊？你無病呻吟啫嘛你。我嗯都焦慮啦，我都抑鬱啦，即係我想講就係一個人有病同埋有呢個情緒係兩樣嘢嚟嘅，即係只不過佢哋兩個係有 correlation，但係佢哋唔係一個 causation 之類嘅關係。嗯哼我覺得，即係就算你焦慮，但係唔代表你有焦慮症咯，嗰個嚴重嘅，yes 程度係差好遠嘅。所以咧， yes，為咗呢樣嘢咧，我就嚟緊會舉辦一個 summit 喺7月10號嘅時候，會喺中大嗰度舉辦嘅。嗯哼咁我哋個 topic 就係叫 self and societal stigmatization 啦。咁就係講自己對自己嘅批判啦，同埋社會對我哋嘅批判嘅分別啦。點解我會咁樣講咧？就係因為有時候其實好有趣嘅就會研究到發現咧，你自己批判自己嘅時候咧，其實你咧就往往咁樣去 reflect 咗人哋對你嘅睇法。即係你自己覺得你自己差嘅時候，人哋可能就真係會覺得你自己好奇怪啊，好差咁樣。因為你真係會 act 咗你個腦裏邊諗咩，你個嗯腦裏邊諗咩就會令到你 action 就 act 咗啲咩出嚟。嗯呢個係一個好惡性嘅循環嚟嘅，其實。咁但係我覺得當然呢樣嘢係 neutral 噶啦，即係如果你個腦裏邊諗嘅嘢係勁 positive 嘅，你 act 出嚟係 positive 嘅，咁呢個當然係好事情啦，係咪先？咁但係問題就係有 mental disorders 嘅人通常都唔會咁有呢個諗法，或者即係太 positive 去諗呢件事，嗯哼因為始終真係可能覺得有啲同人哋唔一樣，或者唔 normalize，甚至有啲 neurodivergent 嘅人，咁可能佢哋都會覺得哎呀，點解我同人哋唔一樣嘅？點解我會有呢個諗法，人哋冇呢個諗法嘅咁樣？我就會覺得即係呢一啲都唔係一個健康嘅常態咯，所以我就會想喺 summit 嗰度去 promote 呢樣嘢，我就會想去帶出呢個主題，就同大家講，就係話其實係真係唔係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其實係 嗯 OK 嘅，真係，因為我覺得呢件事都唔係你自己想發生噶嘛，即係你有呢啲 disorders 嘅時候，我唔相信有人會打從心底裏好希望自己有呢啲 disorders，咁我覺得我哋要做嘅就係我哋要去接受同埋同佢共存，跟住然之後我哋要去第二樣件事要去做嘅就係我哋要提高呢個公眾嘅意識，就係令到佢哋係 be more inclusive to this population。好 resonate 到，即係大眾，即係可能喺香港社會對於可能 mental health issues 嘅人有所嘅標籤啦。咁即係我覺得其實無論係 physical 上面嘅 sickness 或者係 mental 上面嘅 illness，其實都係即係你唔會叫一個可能感冒嘅人，或者佢已經發燒啦，佢仲要翻工咁啊。正如可能真係有啲人佢可能有抑鬱症，佢真係好攰，佢瞓唔到成日。你叫佢再翻工，其實都係一樣。就算佢哋有咩病都好，你唔好俾一個標籤佢哋，唔好就係覺得佢好懶。哦，其實呢一啲標籤咧，其實會令到嗰個 individual 對自己都覺得開始慢慢意識到，可能佢自己真係懶，我可能真係廢青。即係 psychology 都有講呢樣嘢，self-fulfilling prophecy，即係人哋可能對你有個標籤，你自己開始慢慢 internalize，係我都係真係好廢喎。咁你就慢慢越嚟越覺得自己更加差咯。所以我覺得
大眾係好應該去 support，俾多啲。其實有時候唔使講啲咩，你唔好批評先，即係你唔好再喺人哋嘅傷口撒鹽咯。咁我哋大家如果想關注你多啲嘅分享啦，其實大家都可以去你哋嘅 Instagram 啦，即係 Be Positive Hong Kong 嘅 Instagram 啦，去了解更多有關呢個活動嘅 information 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今集嘅內容啦，記得就分享俾你嘅朋友啦。咁我哋下集再見，Bye，Thank you。拜。